今日同大家一起睇下 Super 三月份出的最新租务市场报告，睇一睇到底英国楼如果买嚟 buy to 加租情况到底系点样。睇翻咧報告呢邊咧，就如果以翻咧現時嚟講咧，按年咧，依家加租情況咧都仲有 11.1% 嘅。咁另外咧就租務市場嗰邊咧，講緊嗰個 demand 咧喺五年平均值咧都仲係 head 住咧51% 咧。如果睇翻下面 summary 咧，見到咧就上年嘅年中咧，當時嚟講咧加租情況咧就普遍有 12.3% 嘅。咁依家就稍稍咧，比上年嚟講咧就回落大概係一個百分點多少少。嗱，咁而另外咧喺嗰個 supply 嗰邊咧，其實由2016年到呢家咧，先至係多咗1% 嘅。咁一陣我哋都有啲 detail 資料同大家去睇一睇嘅。嗱，如果睇埋呢個圖咧，就更加之清楚啦。見到就如果以翻個 rental demand 咧 versus 過去呢五年平均咧，仲係 hit 住51% 嘅。嗱，如果講緊咧嗰個 stock 咧同埋 flows of new supplies 咧，versus 過去呢五年咧嗰個平均值咧，都仲係少33% 同9%。嗱，雖然咧就冇上年年中咧12.3% 咧嗰個嘅升幅啦，嗱咁截至到今年年頭嚟講咧，其實講緊個 rental growth 咧都仲有係11.1% 嘅。嗱，如果睇翻咧英國過去咧呢五年嘅平均嗰個租務需求咧，呢個圖就相當之清楚啦。嗱，100呢個數字咧，即係過去呢五年個平均值，即係依家打橫灰色呢條線。嗱，咁啊，不論咧係 per agent 咧或者 per rental listing 咧，講緊咧其實佢嗰個嘅走勢咧，去到咧我哋 covid 之後咧，嗱咁尤其是咧個轉捩點咧就去到2021年咧4月份啦，即係所以活動咧重新開翻啦，與病毒共存啦。嗱，咁你見到咧就個經濟活動咧重新啟動翻之後咧，個租樓嘅需求係十分之犀利嘅，尤其是咧 per rental listing 呢一條藍色線咧係扯得好高嘅，講緊咧即係 index 有100啦。咁但係講緊咧，喺上年年中當時咧就 hit 到咧，就差唔多係圍到係過去五年平均值嘅4倍嘅。咁所以咧，我諗就由2021年咧，大概係第二季開始到咧，英國個租務需求咧就已經係 hit 住咧過去呢五年個平均值嘅。咁而最近咧，我哋亦都聽一啲買家講咧，佢喺當地咧，如果係租英國樓啦，其實你個行動咧，或者你個反應相對唔夠快咧。好多時咧，你個單位咧轉頭就冇咗噶啦，甚至乎當地個 property agent 咧都冇咁多時間同你去 follow up 嘅。咁所以我諗就如果大家咧即係有揾過英國樓啦，甚至乎租樓啦，我相信你亦都相當清楚啦。嗱，雖然咧個市場上咧就冇上年年中嗰陣時咁火熱啦，相對地咧，其實以現時咧依個嘅行情咧，一定咧都比係2022年咧五月份之前咧呢段期間咧係為之熱嘅。嗱，咁佢租務市場咁熱咧，其實就最主要係咩咧？就係人口嘅增長，尤其是係移民嘅人口。嗱，咁我諗睇得我哋呢個 channel 朋友好多即係都有 plan 啦，嚟緊呢幾年咧會過英國嗰邊生活啦。咁今次 Super 呢邊咧都有一啲數字咧就話到俾我哋聽。嗱，咁喺早喺咧2021年年初啦，我諗大家都有留意啦，即係英國政府嗰邊咧就對啲移民簽證咧進行一個重大改造啦，咁啊吸引啲技術人才啦。咁啊破紀錄地咧，就去到上年年中咧，已經係突破咗50萬人嘅。嗱，咁當中咧，亦都係支持咗咧人道主義計劃啦，逃離戰爭嘅烏克蘭人啦。當然咧，個比重上亦都比較多咧，就係我哋香港人啦，因為 BNO 啊嘛。嗱，咁移民人數激增咧，咁啊入邊亦都不可不提咧，就係嗰個 overseas student 嚇海外留學生。咁個增長咧，原來都好犀利喎。2021年到22年咧，其實講緊咧嗰個嘅海外留學生咧。總人數咧係突破咗68萬人嘅。嗱，舉個例啊，譬如好似我哋最近有啲買家咧買 Manchester 市中心咧，其實佢都係為咗第日子女咧去英國讀書咧，就買層樓翻嚟咧係做一個以房養學嘅，即係收一個租金翻嚟，而個租金咧第日就可以 support 到佢子女咧喺英國嗰邊讀書。嗱，咁而當中咧，我亦都問過呢一啲嘅家長們咧，其實佢哋咧個策略上咧都係想咧，即係第日小朋友過去咧，即係真金白銀自己銀荷包咧去俾學費嚇，即係純粹咧就希望用個租客個租金收入咧嚟 pay 佢哋小朋友咧當地嗰個住宿啊或者生活費啦。咁所以就對於佢本身咧，可能喺倫敦讀書啦，甚至乎曼城讀書咧，都冇乜直接關係嘅，純粹收個租金收入咧嚟供養個小朋友咧喺當地嗰個嘅學費嘅。嗱，而當地嚟講咧，因為依家買現樓咧，其實就可以揀嘅貨唔係太多啦。咁一般呢啲家長們咧，佢都會買一啲咧2年至3年嘅樓花咧，係實行子女咧可能過去升學之前咧，佢已經係準備定噶啦。嗱，咁另外咧個貨源又點咧？嗱，其實咧，如果你睇翻嗰個數字咧，喺2021年嚟講咧，當時嗰私人出租屋咧就達到咧550萬間嘅整個英國。
咁啊略高於咧2016年咧540万间嘅。咁不過如果睇翻現時嗰個狀況咧，就雖則係多10万间啦，但係人口上咁樣湧入咧。見到啲租咧，好似都唔跌之餘咧，其實都仲係 keep 住加租。咁過去咧，英國呢一邊咧就頭搭尾就加咗11次息啦。咁我諗好多朋友咧一路都係等咧，英國樓又冇得平，又冇得平啦。嗱，咁如果大家有睇過我哋上一條片咧 ，Rightmove 嗰個報告咧，就暫時咧好似未見到英國樓咧就一個好明顯嗰個下跌趨勢嘅。嗱，咁但係咧就要留意啦，就係因為樓價咧係畢竟咧呢兩年係真係升咗嘅。2022年或者相比翻2023年咧，大家 Q1 啦。咁現時嚟講咧，如果當地買樓咧，咁我諗就要接受一個事實咧，就係你嘅 deposit 咧，即係個首期咧，其實係相對咧比之前嚟講咧係要俾多啲嘅。咁啊睇得到咧，就2023年嘅 Q1 同2022年嘅 Q1 去相比咧，我買樓咧個成本相對就已經係大咗噶啦。咁所以見到咧，你可以見到倫敦咧，尤其是啲大價樓嘅地方咧，你見到佢嗰個嘅幅度咧係升得最犀利嘅。咁一路落去咧，去到譬如我哋講得最多嘅 Manchester North West 嗰邊咧，都係稍稍咧係比2022年咧，其實都係個成本係多咗嘅。咁但係就不至於去到倫敦呢一個比例上咁誇張啦，就差唔多去升咗一倍咁滯。咁所以咧，依家嚟講咧，如果買倫敦樓咧，其實講緊嗰個嘅成本咧，一定係唔平噶啦。上年嚟講咧，大概係129,000英镑啦，依家已經要去到咧257,000英镑噶啦。甚至乎咧係樓價嘅一半，買樓成本重皮咗啦。我諗可以揀嘅位咧或者地段咧，其實就相對會比較少。如果你個 budget 比較低嘅話，咁咧就最近亦都有朋友問啦，其實買倫敦樓咧有冇啲即係性價比高少少？可能我買間兩房單位最好就唔好過50万英镑啦，交通又方便，治安又好啦，甚至乎有埋校網啦。咁我建議大家咧可以不妨咧睇翻我哋較早前拍嘅一條 video 啦，就倫敦松花 Harold 區。最靚嘅校網區，呢一個嘅 video， 咁入面咧好詳細咧話咗俾大家聽咧，現時嚟講咧買倫敦松 five 咧，大致上個價錢幾多？咁普遍嚟講咧，就個價錢咧兩房單位咧40万英镑咧，就同我哋依家買嘅 Manchester 咧 M1 地段嘅樓價咧，其實係講緊差唔多嘅啫。咁不過講佢落倫敦松 one 咧搭火車計咧係12分钟嘅啫。咁我諗不妨大家如果即係喺嗰個 budget 上咧會比較緊少少啦，但係我亦都想買倫敦樓啦，咁啊建議大家可以睇翻嗰條 video 嘅。咁另外咧就如果我哋買樓放租咧，好多朋友咧即係都會問啦，其實有啲咩可以揀啊，或者而家市場上有啲咩揀啊，個餅係點咧？咁啊可以睇睇呢一個圖。咁其實咧喺呢家嚟講咧，英國嗰邊你放租咧，大部分咧個餅咧講緊接近一半咧，都係一啲長租嚟噶。咁長租咧，一般英國樓咧，如果你買嚟放租咧，作為業主咧，當然就一年一簽啦，最起碼都。咁而另外咧，就講緊譬如一啲短租啦，尤其是譬如喺 York 嗰邊咧，我哋亦都有啲 project 咧係講緊，譬如話係短租啦，好似 Airbnb 咁嘅做法去做啦。咁普遍咧，你會見到佢嗰個嘅 gross yield 咧會高少少嘅，大概8-12厘嘅。咁另外咧就 HMO 啦，我諗好多朋友咧喺 YouTube 咧，尤其是會見到咧呢個 terms 啦，甚至乎好多即係你會見到好多阿 Sir 咧會教你係網上點樣投資 HMO 啦。嗱，咁呢一種咧多房式嘅住宅咧，即係俗稱我哋香港叫劏房啦。咁如果以 gross yield 嚟講咧，就一啲短租嘅單位咧係一定最高噶啦，去到8-12% 嘅。咁另外咧就一啲，譬如我哋呢個 channel 咧講得比較多啦 ，buy to let， 尤其是你買譬如啲市中心啦、長租嗰啲單位咧，一般嗰個嘅 rental yield 咧就大概去到4-7厘嘅。咁過去咧亦都有一啲買家咧，即係佢買樓嗰陣時咧都會諗啦，究竟我買一啲樓翻嚟長租好啲啊？做一個譬如短租形式啦，即係好似 Airbnb 嗰只啦，甚至乎係買英國劏房嚟放租啦。嗱，其實具體上咧，即係嗰個 gross yield 咧，大家都可以見得到啦，係一定有分別嘅。嗱，但係有一樣嘢咧，我諗就大家要搞清楚啦。如果咧你買翻嚟係譬如話係長租咁計啦，尤其是我哋呢個 channel 咧，都會建議大家咧買樓咧就盡量最好買市中心啦，或者市中心附近嘅一啲地段啦。雖然你會見到咧，佢個 rental yield 咧相對翻咧，譬如話一啲短租啦，甚至乎英國劏房啦，佢嗰個嘅 rental yield 都冇咁高嘅。嗱，但係一樣嘢咧，大家要留意咧，就係因為你放租出街咧，其實個租客就當然住喺你屋企啦。咁作為業主咧，譬如我自己為例咧，我都驚個租客咧搞彎我層樓嘅。咁變咗其實，如果我想揾一個好租客咧，其實好簡單咧，你就相對地咧應該揾翻一啲咧地段比較靚啲啦，甚至乎市中心嘅地段去放租啦。租客質素咧係一定係相對最高嘅。嗱，咁相比翻咧，譬如好似 HMO 呢一啲啦，就我哋叫劏房啦。嗱，咁佢嘅租客門咧就一定係唔同 HMO 噶啦，即係英國劏房。點解咧？
因為叫得劏房咧，我諗大家都理解到啦。其實就個住户咧，基本上可能嗰個嘅經濟能力咧，唔係話太 support 得到啦，去租一啲咧，即係長租啦，甚至乎一啲我哋叫市中心比較貴嘅地段嘅租客質素咧，呢、這個同呢個去比咧，係有一段咧都幾大嘅距離嘅。咁我諗，如果大家咧即係諗住係買英國樓放租啦，穩陣少少啦，甚至乎係唔想煩啦。亦都希望咧租客質素會比較高啲啦。咁我個人建議咧，其實就以市中心為首咧，會比較穩陣嘅。嗱，咁當然咧，針冇兩頭利啦。你揀得 stable 有質素嘅租客咧，佢嘅 rental yield 咧一定係冇做譬如一啲旅行假期嘅短租啦，或者係英國劏房咧呢一啲嘅 rental yield 咁高嘅。但係勝在咧佢就穩陣，同埋你買嘅樓咧地段咧相對係會比較好嘅。咁所以就我哋一般即係經我哋買買家咧，好多時咧即係佢睇買樓都係睇地段咧，佢都會選擇咧係以一個咧長租形式咧一年一簽咁樣咧去買市中心嘅地段翻嚟放租嘅。咁其實咧就我哋買樓咧，除咗睇呢個 gross yield 之外咧，有一樣嘢咧我發現就好多買樓嗰啲朋友咧都忽略咗嘅，就係咧你買得樓嚟咧，你要諗埋賣嗰一下嘅。尤其是最近香港嘅市叫做好翻少少啦，我諗好多業主都身同感受咧就係。你買層樓翻嚟啦，當初買啦，可能你即係買啲相對比較低層啦，冇乜 view 嗰啲啦。到你賣出去嗰陣時咧，相對翻咧一啲高層開揚嗰啲單位咧，一定係吃力好多嘅。咁甚至乎咧，可能你買一啲中心地段咧，比較靚嘅地段咧，到你轉手嗰陣咧，我諗嚟睇樓嘅人咧，相對都亦都會比較多嘅。咁其實英國嗰邊個情況咧，如果譬如話買一啲咧，我哋叫市中心地段咧，或者我哋呢個 channel 講得比較多啦 ，Birmingham 或者 Manchester 市中心地段咧。就有別於可能好似呢啲 HMO 啦，甚至乎係一啲即係我哋講緊 C Centre 以外嘅一啲屋仔啦。因為咧到你賣嗰陣咧，你就會發現咧，原來咧市中心啲樓咧同出面咧係真係有個分別嘅。所以咧就除咗睇 gross yield 之外咧，你都要諗埋咧嗰層樓嗰個升值潛力咧，同埋第日轉手咧係咪有機會可以轉手到出去嘅。咁所以咧，如果買樓咧，你諗住係 buy to let 啦，投資啦。我個人建議就諗市中心會比較好少少嘅，太出啲樓咧，可能現階段咧都仲未得嘅，咁所以我諗呢度大家可能要注意一下呢樣嘢。譬如話一啲太出嘅物業咧，點解人哋賣緊廿幾萬一間，你賣十幾萬一間，大家都 apartment， 咁當然有個分別喺度啦。個分別就係體現喺呢一度嘅。咁我諗就如果大家即係買樓前咧，呢度我諗就可能小心啲啦去揀啦。咁我個人趨向咧就比較中意市中心呢一邊嘅，因為始終。嗰、那個流轉啦、租務啦，同埋係嗰個租金加幅咧，相對亦都係會比較勝一籌。嗱，咁頭先我哋睇咗過去五年嘅 rental demand 啦，咁我哋一齊睇一睇咧，過去呢五年咧 rental supply 又究竟係點樣？嗱，如果睇翻咧 rental supply 咧，過去呢五年嚟講咧，中間呢一條灰色線咧就係五年平均值100嘅。嗱，咁同頭先咧嗰個 rental demand 嗰個圖一樣啦。2021年咧，大概係四月份嗰個時間度咧，就市場咧就出現逆轉嘅。咁你會見到咧，2021年之後咧，大部分嘅時間咧都停留喺過去呢五年嘅平均值以下嘅。咁亦即係話咧，呢家個市場嗰個供應狀況咧係處於咧過去呢五年嘅平均值以下，就有別於咧2021年咧大概第二季之前呢啲水平嘅。嗱，所以你會見到咧過去呢兩年咧唔同嘅 market segment 咧都係咧 below 過去呢五年嗰個平均值嘅。咁即係講咧，其實如果喺買英國樓放租嚟講咧，尤其是呢兩年啦。供應咧就少咗，而需求係大咗，咁喺租金上咧就已經反映一切噶啦。嗱，而另外咧有一個數據都幾得意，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咁 Supplier 咧佢哋自己出嘅 report 嘅 index 咧，如果 compare 咧 ONS 咧英國國家統計處出嘅咧，又有個分別喎。Supplier 呢一個咧就講緊 11.1% 啦，入邊就係包括埋倫敦啦，唔計倫敦咧就 9.4% 按年嗰個嘅 year to year 個 rental growth。嗱，而另外咧睇埋政府出嘅數據 ONS 咧，相對個波幅咧就冇 Supplier 咁犀利喎。嗱，政府嚟講咧就大概係 4.4% 嘅啫。嗱，咁尤其是咧，我諗大家留意到咧，就喺疫情啱啱開始爆嗰陣時咧，2021年咧，你見過租務咧係 drop 得好犀利嘅，原因之一咧，當時好多人係離開咗倫敦嘅。咁所以你會見到咧，佢嗰個嘅 new next 新放租嗰個嘅增長咧係出現負值嘅，咁而呢個負值咧就短短咧喺大概係一年左右度咧就開始逆轉，咁甚至乎咧喺2021年咧四月份開始咧，你會見到個租務咧係需求係大得好犀利嘅，由倫敦帶動一路咁樣扯上去嘅。咁另外咧睇一睇 Supra 佢嘅 house view 咧到底點睇咧？
其實咧，佢哋就覺得咧，依家前景咧就將開始咧就受到一啲負擔能力嘅影響嘅。咁佢哋會預計咧，其實就喺2023年咧，出租房屋咧都仲係講緊係短缺嘅。咁雖然咧英國經濟就即係最近麻麻地啦，又仲要連番加息啦，但係佢哋亦都覺得咧個 rental demand 咧其實都仲係 above 咧過去呢五年嗰個平均值嘅。啊，即係如果以喺英國嗰邊嚟講咧，依家你買樓放租啦，其實都仲係一個咧係相當之唔錯嘅一個投資嚟嘅。咁另外咧，佢哋亦都預計咧，2023年咧，大概個 rental growth 咧會去到大概係4-5% 嘅。咁另外我哋就睇一睇啦，英國咧唔同城市咧，依家個加租狀況係點咧？嗱，如果睇翻咧頭15大嘅城市咧，加租最勁咧，就一定係 Manchester 噶啦。現時嚟講咧 ，annual change 咧就升咗 14.4%， 咁啊相當之恐怖。第二個咧就愛丁堡 12.7%， 嗱咁而另外咧 Birmingham 都排第五喎 10.9%。嗱，咁呢兩個城市咧，其實就我哋呢個 channel 亦都講得比較多啦。咁亦都最近多咗朋友問 Birmingham City Centre 一啲 buy to let 嘅。咁我哋亦都啱啱最近就出咗一條片啦，講 Birmingham City Centre 嘅其中一個 project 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睇 Birmingham 嗰邊一啲 buy to let 咧，咁啊可以不妨 click 翻咧我哋較早前出嘅 video。嗱，現時嚟講咧，英國嗰邊加租咧個情況咧，暫時都仲係個勢頭相當厲害嘅。2023年1月咧，同2021年1月去相比翻咧，你見到佢嗰個勢頭咧，都仲係湧緊上去嘅。倫敦嗰邊嚟講咧，就 15.2%， 平均租值就接近£2,000噶啦。嗱，而整個 North West 就西北部嗰邊咧，即係 Manchester 嗰一個嘅 region 咧，都升 11.1%。而 Birmingham 咧講緊都有 10.9% 嘅。嗱，咁而放層樓出街咧，一般係大概要等幾耐咧？倫敦嚟講就大概12日。North West 嗰邊就15日 ，Birmingham 就12日，你見佢普遍咧，就算其他 region 咧都係10多日嘅啫。嗱，咁如果大家咧對於英國買樓咧 buy to 咧感興趣啦，尤其是 Manchester、Birmingham 啦同 London 啦，咁啊亦都希望了解多啲啦。咁啊，不妨咧可以睇完呢條片之後咧 WhatsApp 我哋啦。嗱，咁而最後咧就如果大家咧正糾結緊咧，你買英國樓 buy to 咧，究竟應該用個人名義定公司名義咧？咁啊，亦都不妨咧可以睇翻我哋較早前出嘅呢條 video 入邊咧，由18分鐘入邊咧。好詳細解釋咧，話俾你聽咧，究竟你應該用個人名義定公司名義持有呢個物業嘅。嗱，今日時間大致上差唔多啦，未 subscribe 我哋朋友咧，記得 subscribe 支持一下。如果你覺得呢條片有價值咧，記得俾個 like， 將呢條片 share 俾你身邊咧睇緊英國樓嘅朋友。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